呢條片咧講 appendix 合同附件或者合同嘅附錄咧，合同附錄咧就算一個標準合同冇 special conditions of contract 到咧，都會有啲特別嘅選項咧係要揀嘅，要填充個資料落去嘅。咁喺邊度？咁為咗方便咧，將啲資料係每個項目自己定咧，咁就需要整一個所謂 appendix 咧，等呢啲就填充佢自己選擇嘅內容。咁啲選擇內容咧就應該喺招標文件裏邊咧就講明，咁啊跟按照呢個招標文件所規定嘅內容咧就投標啦。咁當喺中標嗰陣時，亦都有啲機會咧，某啲內容係暫定內容要確定咗啦，咁咧就喺個中標通知書嗰度即係 letter acceptance 或者之前嗰啲post tender correspondence 就澄清咗佢啦，咁啊確定咗之後咧，就喺呢個簽合同嗰時就要將個正確最後大家都同意嘅具體內容咧，就填翻喺呢個附錄裏邊。好啦，咁有啲咩內容咧？右手邊就寫咗啲 clause number，就係 condition contract 相關嘅 clause number。左手邊咧就列低嗰啲要填資料嘅項目。咁啊 time for submission of master program， 咁就係交呢個 master program 嘅時間幾時要交咧 ？If not stated， 如果冇講嘅話 ，within 42 days of acceptance of the contractor's tender， 就係接受咗嗰個 contract tender 之後42天之內，即係中標通知之後42天之內咯。咁我覺得42天太長啦。咁理論上咧，佢喺嗰個投標嗰時都要自己整個 program 出嚟，或者交個 program 添啦。所謂 preliminary program。咁而家中標之後，俾咗14天，就再執翻好啲佢，咁應該係夠時間嘅。好啦，下一個咧 defects liability period， 咁保修期。如果冇講嘅 ，if not stated 12 months after substantial completion of the works，a section or a relevant part， 即係如果成個工程完咗，咁就計12月啦。咁但係如果有分 section 完工嘅，又計個 section 之後完咗工就12個月啦。咁如果係局部再特別攞翻嚟用，咁就叫做掂咗 substantial completion 嘅話咧，又可以計12個月啦，只係計12月獨立計嘅。好啦，咁嗰個注意咧，我哋填嘅嗰個 DLP 咧，就應該唔係喺嗰個 date of substantial completion 嗰日之後開始計，即係爭一日嘅咁我哋如果寫明幾時完嗰陣時咧，就要記住係由 substantial completion 嗰日之後嘅第2日先，佢叫 day one 數落去，即係第1日數落去啊。咁照填嗰陣時有兩個填法啦，一就照好似呢度咁寫咯，12月咯，獨立計算。但係第二個方法咧就話，如果我哋啲工程係喺早啲完咗嘅，早啲完咗個部分係嗰個功能個質量質量影響功能，功能影響咗其他遲啲完嘅部分嘅話，我唔想佢咁早嗰啲 LP 早啲完結咗，我想佢一直等到後期完成嘅工程完埋先至總共計加多12個月，咁樣就比較安穩啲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變咗寫嘅方法咧，就係各自任何地方、任何部分，佢完咗工之後開始就計嗰個 DLP 啦，一直計到咧最後嗰期完咗個 DLP 即係計完咗12月之後先至叫完個 DLP。咁啊比較咧就係保險啲咁當然個 tender 喺落價先注意呢樣嘢啦。佢個 retention 就會遲啲，即係 second retention 就要 second half retention 咧就要遲啲放啦。咁佢要所謂保修責任咧就長啲啦。咁樣呢個就係必須嘅做法。咁當我哋講到 ME 嘅好多時都要有即係 periodic 嘅 maintenance repair 啦。咁即係話就未曾開始計嗰個 free， 即係未曾開始計個 maintenance contract 有個 free service 嗰個 period。咁通常我都係將佢等同呢個
呢一隻嘅 DLP 㗎啦，啊，咁變咗咧嗰個計落聽嗰陣時要計埋啲錢咯。好啦，咁咩類型嘅工程有機會咧？譬如個 podium 組完，tower 遲啲嘅，咁就用呢個呢個關係強啲啦，咁用呢個第二個選擇嘅寫法係較恰當啦。咁但係如果你分開一棟棟獨立樓咁樣，咁啊第一座樓完同第二座樓冇乜相關嘅，咁啊應該只係獨立計啦。咁睇下呢度寫咗咩咧 ？The period after any substantial completion 就 any substantial 即係有任何叫充分完工之後開始計 ，until the end of 12 months after substantial completion of all works， 直到全個工程啊完咗之後再計10月都過埋啦，嗰日先最後嗰日先叫終止日嚇，咁樣寫法就唔係咧，全部個 DLP 由嗰個最後嗰期計10月係每一期自己完咗之後就計到全個工程完咗之後再加12個月都完埋啦，最後嗰日先至叫做完咗 DLP。咁下一個就 limit indemnity to third party liability insurance against injury or death to any person。呢度咧就係第三者保險就對人身損傷死亡嘅保障。咁呢啲保障咧就係會第三者保險係有一個最高限額嘅賠償限額嘅。咁你可以寫個限額喺度咯，咁啊會寫可能每個 accident 或者係又叫做咧喺保險期內每個 accident 就賠幾多，最多嚇。咁亦都可以咧就話成個保險期咧就有限或者無限。咁因為咧就可能咧唔同嘅保險第三者保險嘅內容咧都有唔同嘅 limit of indemnity， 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度未必夠位寫。咁喺招標文件裏邊，通常喺個 spec prelim 某個 clause 咧就應該寫晒嗰個具體嘅 third party liability limit indemnity 嗰度寫清楚有幾多嘅。咁所以 refer to 嗰度就比較簡潔啲咯，係嘛？一揭落嗰個 BQ 嗰個 prelim 嗰個 clause 嗰度嚟睇嗰度咯。當然，如果你喺嗰個招標嗰陣時係寫咗，不過咧回標之後又傾過又修改咗，咁你應該要 refer to 修改咗嗰度啦。咁最好就喺嗰個中標通知書裏邊，如果仲有最後改，喺中標通知書寫咗嘅話咧，就參照中標通知書某個條款咯。咁樣即係有幾寫法，一就係浸寫個錢喺度啦，第二就係指向嗰個 spec prelim 啦，第三就指向嗰個 post tender 嘅某啲來往信件啦，或者最後咧指向嗰個 letter acceptance 啦咁樣啊。當然亦都可以全部寫得清楚就寫晒嘅，總之就要講明最後嗰個係乜嘢嘅具體規定，咁就喺呢度點明啊。好啦，下一個咧就係 limit indemnity to third party liability insurance against injury or damage to real or personal property。呢個咧就係個人嘅財產或者呢個real or personal property 咧 ，real property 即係一個自然物體啦，都係自然物體嘅 personal property 都係嘅，不過即係個人嘅財產或者咧係一個大型嘅財產啦嚇。咁如果有損害或者破壞咧，如果受到呢個第三者保險保障嘅話咧，咁佢都係有 limit indemnity， 都係有機會咧係有多過一款嘅 limit indemnity。咁亦都適宜咧，好似上面咁咧，就 refer 去第啲較詳細寫嘅地方啦。好啦，下一個就係 insurance of the works， 就係工程保險。咁呢有幾個選擇嘅，咁就有 clause 22A、22B、22C。咁咧，如果到時簽嗰陣時，邊一個 clause 唔適用咧，就叉咗佢，劃咗佢啊。再攞個就 percentage to cover professional fees， 呢個就講保險咧就如果喺個工程保險嗰陣時有損傷損壞嗰陣時，保險咧或者甚至係好嚴重到咧要
重置嗰陣時，拆咗重建嗰陣時咧，咁啊當然個 fee 就會多咗啦。咁呢度咧就係保障要交嘅 professional fees 係加幾多？咁通常咧就不嬲好多年咧用4% 就個 professional fee 嘅標準㗎啦。咁4% 即係都好勁嗰陣時，即係4% 啦。而家可能都冇4%。咁但係亦都唔係話當你全個劃晒嘅，都係當你按照原本圖則再繼續重做咁解啫。好啦，咁呢度咧就係可以填一個保險個 percent，唔係嗰個 professional fee 嘅 percent 落嚟嘅，綜合包晒。咁當然又唔好忘記包埋個細 supervisory staff 嘅即係嗰啲 cloudworks 啊嗰啲啦，業主話即時請嗰啲細 staff 嘅錢啦。咁呢個通常就係1個 percentage 寫落去就算數㗎啦。咁但係咧為咗都如果係上邊都 refer 個 spec prelim 嘅，咁不如呢度一次過喺嗰邊睇晒咯，就 refer 埋個 spec prelim 啦。咁下一個咧就係寫 day for possession of site， 嗱呢肯定咧個個地盤即係個個工程都會唔同嘅，肯定啦。咁咧就寫幾時可以接收個地盤。咁如果我呢個工程唔係叫接收地盤，只係俾入嚟做嘅啫，唔係俾佢接收嚟到佔用咗佢嘅話咧，咁就用 day for entering the site 啦。好啦，嗱咁呢度用記住個字咧，有 date for， 即係話咧預計幾時交到俾你嚇。咁啊，當然你預計幾時交俾佢，真係要實踐咗啦。咁但係實踐我某一日我下個禮拜1話俾個地盤俾你啦，咁啊真係禮拜係可以俾到你喎，不過你又唔接收，佢禮拜2、禮拜3先接收，咁你實際接收日子咁你可能係禮拜2、禮拜3啊，咁係咪由禮拜2、禮拜3開始計嘅咧？咁樣，咁如果禮拜2、禮拜3真正接收日子，可能即係個 date of possession 啦，真正接收日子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如果作為嗰個 employer， 我星期1交俾你咧，我就要開始計期㗎啦嘛。如果我哋用 possession day 計期嘅話，或者就算唔係計期嘅責任嚟講，我嗰日交俾你就當係交咗㗎咯噃。除非你當時即時 refuse 有啲問題收唔到啦，否則就當交咗㗎咯噃。咁交咗嘅話，我哋就開始計有相關期㗎咯。如果真係用佢嚟計期嘅話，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好用 date of 呢個字啦，要保留翻用 date for。特別咧，我哋喺寫呢個 letter acceptance 嗰陣時，都未能確實定到呢個 possession date 嗰陣時咧，我哋就寫 date for 就好啲啦，就冇寫 date of。date of 係真正發生嗰個，而 date for 就係 contractually 咧要規定咗應該嗰日要交嗰日就用嗰日咧嚟到寫落去就較為好啲。咁通常咧就係 possession day 唔會確定到嘅。咁通常就 on the day as instructed by the architect by 7 days written notice。咁呢個建議咧就話咧都要早通知人㗎，人哋準備去接收地盤搬嘢過去㗎嘛。咁你唔可以今日就通知叫佢聽日嚟接收㗎。咁我哋標準就係俾7天，提早7天書面通知佢即使要書面通知提早通知。到特殊情況你要3天4天就要只能夠3天4天通知嘅，咁就要改啦。但係而家我當標準就7天預早通知，咁佢先接收個地盤。下一個 commencement date。commencement date 咧就係commencement date 咧就係其實喺呢個合同裏邊冇定義佢係乜嘢嚟嘅噃，係你自己定義。咁你可以定義就等於個 possession date day for possession of the site， 亦都可以等於 day for entering the site， 亦都可以等於 date of award of the contract， 亦都等於某某，譬如攞到 BD consent 開始計嘅，就由嗰個 consent date 開始計。所以呢個合同咧係真係冇 define 到喺前邊咧標準條款裏面冇 define 到乜嘢叫 commencement date 係要你嘅招標文件裏邊咧就自己 define commencement date 係咁解㗎咁樣。
咁然之後咧正式落實嗰陣時咧，就喺呢度填翻落嚟係用個 possession 作為開始日開工日喎，又或者入嚟嗰個喎，又入地盤嗰個或者中標日嘅喎。咁 commencement date 係講開始做開始計工期嗰個。咁簽合同或者唔係叫簽合同啦，簽合同未有咁快。中標通知嗰日其實合同就生效啦。咁contract 嗰個 effective 嘅 date 咧，就應該咧中標通知書出嗰日咧就為之生效日嘅。咁你個 contract commencement date 咧，即係你都可以計個 contract effective 嚟開始 commence 啦嚇。咁呢個係一種解法。咁但係而家呢個 commencement date 就未必係指中標嗰日，亦都可能係指另外一個日子，譬如就係用個 possession 或者係 BD consent 嗰日開始計嘅。咁所以咧，我哋另外再 define 多一次，所以咧就唔好當呢個 commencement date 係 contract 嘅 effective 嘅 commencement date 啊。咁 contract effective 嘅 commencement date 一定係嗰個 date of award 㗎啦，即係中標通知書嗰日㗎啦，接受個 tender 嗰日㗎啦。不過咧，開始要計工期嗰個 commencement date 咧，就喺呢度 define 過，另外 define 過兩件事嚟嘅。好，下一個 completion date。咁 completion date 咧就要講幾時完。通常咧你簽合同中標嗰時都未必知道幾時交到俾個場，確定交個場俾人嘅。通常咁所以前面講咧就即係到時通知你啦，提早7天咁樣。咁因此咧，我哋招標嗰陣時咧，通常嗰個 completion date 唔會寫個日子嘅，只係寫一個咧由某某開始計你幾多天365日完工咁樣，就係寫所謂一個 completion time period 或者一個所謂一個 contract period 寫一個 period 嘅啫。咁就算你而家簽合同嗰陣時你分鐘如果簽合同簽得快嘅，你個開工日即係可能係都簽得快，咁其實都應該，譬如你開工日係按照個 possession date 開始計嘅，咁應該都知道嗰個，而又用個 possession date開始計嗰個 period 嘅話咧，咁應該開工日計到啦，知道啦，個 completion date 知道啦，咁樣，咁啊可以將取代佢啦。但係如果你未知道嗰陣時，就要用個相對嘅，就由幾時開始計幾長咁樣，要咁樣寫法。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簽合同嗰個準備簽合同嗰陣時都確定到咧，即係將佢咧用嗰個真確已經知道日子取代落去，咁兩個兩個機會都有。再一個就係話你知道寫咗個 period 幾時開始就要做幾耐咁樣作為咁樣定嗰個 completion date 做個定義。但係亦都可以可能咧做呢個合同嗰陣時咧，都應該知道，即係準備簽嗰陣時都應該知道個日子確定到啦，咁你可以寫確定日子咯。好啦，咁呢度咧有建議嘅就係當你招標嗰陣時咧，咁as stated in the form，點解又話你招標嗰陣時寫個 period 俾佢喎？咁點解 as stated in the form 因為咁嘅，suppose prelim 咧應該講明嗰個 completion period 係點計咁樣。但亦都有機會要求個 tender 係自己填嘅噃，咁喺邊度填咧？就喺個 form tender 裏邊填。咁因此喺 form tender 有機會就將嗰個徵要嗰個 completion period 徵要嘅要求咧喺個 form tender 裏邊重新多一次，要個 tender 咧 declare 啦，我就會承諾跟呢個 period 㗎啦。又或者佢自己填一個日子落去定個 period 㗎啦，定個佢自己填嘅日子落去嘅。咁既然喺嗰度，即係咧，佢 form tender 會有機會填個新嘅，佢認為都 OK 嘅period 嘅話，咁梗係就 refer to 個 form tender 啦，就唔係 refer 嗰個 prelim 裏邊嗰度未講完嘅嘢噶嘛。form tender 先叫完整噶嘛，係咪？因為個 tender 填咗，咁就咧，所以喺個 tender 階段咧，嗰句説話咧喺個 即係做招標文件嗰陣時。個 tender documents 裏邊喺呢度預先填嗰個寫法就 as stated in the form tender， 就睇個 form tender 啦。咁睇 form tender 就係到時你個 contract 承諾嗰個時間咯，或者你自己再填落去個時間咯。當然如果中標之後
定咗合同之後，咁可能有機會已經知道嗰個實際日子㗎咯噃。咁但係如果嗰個實際日子嗰個實際日子，咁你都要知道係點樣計到出嚟㗎嘛？係咪？有機會實際日子未定到啦，但係嗰個點樣計個實際日子，將來計實際日子係有規定㗎嘛，咁咪要寫定規定出嚟咯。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咧就係寫嗰個 period， 啱講咗 completion period、contract period 由幾時開始 start 嘅咁啊一個寫法就好似例子咁，有幾多 calendar days commencing on 幾時按邊個日子按呢個有可能就 day for possession of the site 啦，或者 day for entering the site 啦，或者 the date of award the contract 啦咁呢個應該要按 commencing on the date 啦，應該對字呢個漏咗啦 ，on the date 打落個對字，好啦，咁就喺嗰度就用咁嘅方式係規定一個 start date，然後再寫明個 period。咁注意咧，我哋 start date 就當 day one，咁 commencing on 咧就肯定咧就由個 day one 開始計下呢啲 day one。如果 commencing from 咧，就有兩個解釋咧。有啲地區咧就話 commencing from 咧就唔計呢日㗎啦。commencing 就等於 commencing after， 有啲地區就 commencing after 即係呢日之後嗰日第二日啦。有啲地區咧就當 commencing from 嘅意思同 commencing after 一樣嘅，有啲咧就係話就係呢日咯咁啊。所以為咗免致有兩個唔同嘅演繹嘅意見咧，用 commencing on 咧就肯定係呢日就係 day one。所以有啲人就寫 commencing on 咧就both inclusive 咁就頭尾都照計嘅咁樣，咁就比較穩陣啲啦，但係又長一啲啦。咁我覺得 commencing on 呢個 day 或者呢個 day 咧，咁就好啲。咁呢個留咗對字，應該有對字 commencing on the date for possession of site 咁就好似好啲啦。好啦，再落 liquidated and ascertained damages， 咁呢個標準咧就要 per day 嘅嚇，每日遲咗幾多咧就補償翻幾多錢。咁通常我哋叫罰啦，但係應該正確嚟就係賠償咁如果喺嗰個香港嘅法例嘅中文譯咧，就叫算定賠償咧，早計定嘅賠償率每日幾多，每日個。咁如果你係有預先有分 section 嘅，應該有唔同嘅 rates 啦，咁就應該係寫出唔同 rates，譬如 section 1幾多 ，section 2幾多。咁當你如果寫 section 嘅，最好寫 section 1係乜嘢啊？即係前邊喺前邊跌翻喺前面跌翻 section 咧，寫明 section 1係咩嘢 ，section 2係乜嘢，咁又幾時開幾時完，咁同樣咧相應嚟講，佢 LD 又要幾多錢一日咁樣，就應該獨立 section 計嘅。咁小心咧，如果你個 section 個內容唔同，或者嗰個錢都唔同或者佢即係譬如個面積唔同先啦，唔好講錢啦，面積都唔同，咁理論上你得到將來嘅收益都應該唔同啦。咁如果個 rate of LD 都係一樣嘅，就會有機會俾人話你有咩又唔同面積個每一日個 LD 一樣咧，會唔會一個係收貴咗咧？咁小心呢啲咧，即係唔係好相稱嗰個 LD 嘅計法又或者有啲 section 係後啲嘅 phases 員工有啲係前啲嘅。咁理論上如果完咗一部分嘅話，冇理由後面嗰個 LD 冇即係前面嗰啲已經攞咗嚟賣出去啦，或者係營業緊嘅，咁冇理由遲啲員工嘅 LD 仲大過已經完咗個部分㗎。咁所以有時呢啲 LD 係要考慮清楚。當你話唔係早啲完嗰啲嘅商業價值冇咁高嘅，後邊完嘅商業價值高啲，所以咧 LD 高啲嘅可以咁講。但係有啲機會咧，如果人哋覺得你後啲完嘅商業價值係收益價值低啲嘅，咁冇理由 LD 仲高嘅咧。咁所以有時我哋計嘅 LD 係要小心呢啲咁嘅不相應嘅地方Period of interim certificate 即係要出
量幾耐一次咧 ？period of interest 即係出 interest 嘅相隔時間係幾多咧？咁樣 if not say that one calendar month 一個月嚇，一個日曆月。咁呢度有建議咁填啦 ，one calendar month。呢個正以前嘅就冇呢個付款保障條例 Security of Payment Ordinance 未出之前就一個月咯。咁但係如果有 Security of Payment 出咗點咧，咁你要修改你嗰個有個 special condition 修改呢個標準條款啦。咁譬如我哋假設我哋用嗰個有一個所謂 special condition clause S 去處理個 SOPO 嘅，咁就 refer to 嗰個 special condition 裏邊所講嘅日子咯。咁就一個月一次，咁就喺個睇翻係咪一個月一次咯。下一個 period for payment of certificate 即係佢出咗張 payment cert 啦，幾時收錢咧？或者我叫 grace period 啦，出錢個 grace period 啦。咁冇講 if not say 14日from the date of certificate 係出日子出個 cert 嗰日計14日。咁如果未有 SOPO 咧，就即係照寫啦，通常14日啦，有啲就可能一個月啦嚇。咁出嚟 SOPO 咧，就比如就 refer 呢個 special condition clause S 啦。咁 SOPO 已經規定咗㗎啦，最長咧就唔係由呢個出 cert 開始計嚇，即係唔係而家叫 payment response 就唔係個 payment response 係用個 payment application，而家叫做咧 payment claim 嘅開始計60日咧。60個 calendar date 咧，唔可以遲過60個 calendar date 咧，就要俾錢㗎啦。所以 SOPO 已經修訂咗啦。咁所以咧就有 SOPO，如果呢個合同係受呢個 SOPO 管制咧，就要跟呢個 clause S 啦，受嗰管制啦。咁具體呢個合同本身點選擇，只要唔違反 SOPO 咧，就跟翻自己呢個合同特殊條款嘅規定啦。下一個就 retention percentage 咧，通常我哋就話10% 啦，呢個都好標準嘅。當然政府工程係低好多嘅，但係私人工程咧一般就扣10%，就整個工程計。當然如果你睇翻以嗰個條款裏邊具體講咧，其實有一部分咧又未必要扣 retention 嘅喎。咁呢個要睇呢個 clause 32.4。裏邊叫得具體條文，即係基本嘅10%，按照某計，不過咧就可以唔計某喺個基數裏邊咁樣，咁你睇嗰邊啦。譬如咩咧，就佢即係 loss expense claim 咧就唔使扣 retention 嘅咁樣，嗰度有講嘅。好啦，下一個就 limit retention，咁喺呢個標準合同咧，即係傳統合同都係咁啦，就 retention 咧初期扣10%，咁當你扣到譬如去到5%，咁就 maximum 啦，即係最多啦，最多扣你5%，合同總價嘅5%。咁咧總價就按照原合同總價計，通常原合同總價計。好啦，跟住咧就係員工就放過一半，再過埋 DOP 都滿意，執好晒嗰啲 defect 咧，就放埋最後嗰半，通常咁咧，即係再講一次咧。一般 retention 10% 啦，去到扣到等於成個合同原合同總價5%就停咗唔再扣啦。去到講有 substantial completion 就放一半，佢又攞埋 defects rectification cert 咧就放埋尾數咁樣，就一般咁啦嚇。咁但係呢度點解有咩要 plus retention held in respect of NSC and non-suppliers 咧？因為咧 NSC 本身可能有自己 retention 會計嘅。咁因此咧，我哋要計呢個 limit retention 咧，就要不如分開佢啦。Main contract 係自己嘅工程，即係自己做嗰部分，即係唔係 NSC 做嗰啲咧，就有個計法就係按照嗰部分嘅5% 就 maximum。咁 NSC 咧就另外 NSC 個 maximum 幾多按嗰度計啦。可能佢唔係5% 都唔定嘅喎，可能佢係用 stage payment 嘅喎，係嘛？咁所以分開兩個嘅。咁所以咧呢度嘅建議嘅填法就係 5% of the contract sum 以個原合同價嘅，就唔理個 variation 㗎啦。Excluding prime cost sums for normal subcontractors and supplies works，將個總合同價原合同價減咗 NSC 或者 NS 嗰個 prime cost sum，然後喺個乘個 percent，即係話咧
就按照原合同總價裏邊 main contract 自己嘅工程價值，自己做嗰啲嘅工程價值計5% 作為個 maximum。唔係 to the nearest $1,000嗱，費事一計到好多小數位啦，就通常咧就話，比如 round 咗佢到最近嘅$1,000啦咁樣啊。咁啊，另外再加好似呢度一樣加翻咧 NSC 嗰個 limit retention 啊。當然佢可能未到 limit 嘅喎。仲要加個 retention 咧，按照 NSC 嗰個 retention 幾多就加嗰個啦，即係可能你個 main contract 已經到 limit， 佢哋未到，咁總之就你就係按照 limit 就停咯，佢哋都繼續維持按計落去，直到佢到佢哋嘅 limit 啦。好啦，下一個 period for completion of the final account 幾時完個 final account？ 咁呢個咧就 if not stated 咧就 within 12 months from substantial completion to whole of the works。你好清楚啦，就全個工程完晒，只有12個月先買個final account啊。咁理論上咧，就頭先唔記得講咧，以前咧好耐以前咧，嗰個defect liability period 咧就係12個月嘅。咁即係而家變咗唔係 sorry， 以前咧係6個月嘅啫啊。而家好多年之後咧，即係而家都10幾20年咧，就用咗12個月。點解咧？因為有個講法係12個月先攞到個春夏秋冬嘅週期啊嘛，所以就將個 DLP 咧就定咗12月。當你話我呢啲維修精裝修嗰啲，我或者有啲好粗嘅嘢，我點會有12月嘅 DLP 啊？咁到時每個合同可能轉翻6個月都唔定啦嚇。但係呢啲比較大型嘅合同咧，工程咧，一般咧而家都係講有個春夏秋冬一個4個季節都要過一個咧，就一定12月啊。咁即係呢個一般嘅做法。咁當然會唔會有啲話定咗18個月啦、2年啊？咁呢個好特殊咧，就唔係冇，但係都比較特殊啲啦。咁我哋都係用翻呢個標準嘅12月就算數啦。除非嗰個我哋嘅所有 client 都有特殊嘅要求啊。好啦，咁埋翻 account 咧就係12月啦。咁做得好嘅應該就係短嘅12個月埋咯。做得唔好嘅10月都未必賣到啦，咁呢個一個指標性一個指導性嘅日子咧，就暫時喺呢度嚟講冇咩罰則嘅呢度嚇。下一個就啱啱個 surety bond， 即係買個 bond 要幾多啦？咁通常咧，我哋就會話嗰個成個合同總價嘅 5%， 嗱呢個就包埋 NC 㗎啦，唔理啦，因為咧 once 你呢個 main contract 係有呢個要唔 perform 嗰陣時甚至去到炒魷嗰陣時咧，你個損失咧就其實唔係你個 main contract own work 個 portion 受到損破，即係受到影響嘅，係成個工程包括 NSC、non-supplier 都受影響，所以咧以個整個合同總價計咧都尚算合理嘅個概念上啊。咁但係 5% 夠唔夠咧？其實 5% 好多時咧都唔係好夠嚇，要靠咩？靠有 retention 補一補啊。有時 variation 未人俾足啊嗰陣時咧，即係有啲機會咧，即係補償。咁但係你話定咗 10% 係咪好啲咧？咁當然好啲啊，但係咧你補你嗰個呢個所謂嘅買個 bond 嘅費用又高咗咯。你再高啲好唔好咧？再高啲可能嗰個 contract 俾唔到攞唔到 bond 嘅，咪做唔到，即係冇人有興趣落標啦。所以呢個即係一個 balance 咧，即係話用咗5% 咧，其實只要一個即係行業嘅慣例咁樣，咁其實未必足夠咧賠呢個真正係炒魷嗰陣時嘅嗰個 employee 嘅損失嘅。不過咧亦都唔想咧整得太多，淨係高咁呢個所講咧都係一個所謂conditional bond 啦。咁如果 performance bond 係咪都係 5% 都可以係但係好似會唔會再勁啲點咧？頭先講咗咧，你勁啲。你可以寫都得，不過有文落咧就到時你先知道啦，或者價錢點就到時你知道啦咁通常我哋就係用翻平常標準嗰個啦。不過政府咧亦嗰個bond 咧係話個銀碼可能好低，甚至唔使添呢個就係政府工程唔同嘅處理方法。好，下一個 release of insurance company of bank， 點解有啲藍地就呢個without quantities 個 version 咧就呢個嘅，因為咧呢個咧就係係講個
因為 without quantities 嗰個咧就有兩個選擇嘅，就嗰個 bond 咧可以 substantial commitment 完咗就放啦。另外一個選擇咧 defects rectification 完咗先放。咁其實咧呢個選擇咧應該係 with con 都有嘅，應該要有嘅。不過當然 with conversion 係2005出嘅，咁啊呢個 without conversion 係2006出嘅，咁啊2005嗰陣時都係當咧一般完咗工就要放個 bond 啦，咁樣概念啦。咁可能1年之後覺得唔係喎，有 defects 嘅未搞掂個分鐘啊，冇啦個 bond 咧都拖到咧係去執埋 defects 先放啦，個 defects rectification 都出到啦先放啦。咁所以你出咗兩個選擇俾佢。咁啊而家實際上咧喺即係我哋公司嚟講咧，都採取個保守嗰個㗎啦。因為好多時真係有啲 defects 咧，靠嗰5% 放一半，即係得2%，啲人懶閒又唔執嗰陣時，分咗2% 嘅 bond 咁，嗰個 retention amount 咧係唔係好夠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嗰個 surety bond 咧就都保留翻，直到咧個 defects rectification cert 咧都出埋，我哋先放㗎啦。所以呢個幾時放個 bond 就係用個 SCC 啦。嗱，因為呢度冇個位填啊。如果你用 without con，只有個 special condition contract 裏邊修正咗個放 bond 嗰個時間啦。再下一個咧就係 fluctuations，就有冇呢個即係按呢個物價指數調整啊咁樣咧。咁呢度講明啦 ，the contract sum will be adjusted for fluctuations only if it is expressly stated to be so adjusted in the space below。咁即係話咧，你要呢個講明有冇得計 fluctuation，你先至可以按照通脹加減成本嗰個材料人工物價成本上漲上下浮動咧，應該咁上下浮動要調整咁但係咧喺前面個 clause 38咧，其實冇一條算式係點計嘅。如果要用 clause 38咧，要喺嗰個 tender documents 其他地方咧寫明點計出嚟。咁通常私人裝咧就冇 fluctuation 咁優惠㗎啦，通常都係寫 not applicable 嘅。OK， 咁就好啦。咁呢個 appendix 咧就講到呢度啦。拜拜。